去旅行逃避工作唔 work，減壓唔 work。你係啊，工作唔會停咗嘅俾你噶嘛？你啲客啊會照揾你啊，因為呢樣嘢係即興，你唔係一早安排晒係俾邊個幫你做某啲嘢，咁所以咧去到咧係重大壓力。咁咧，譬如我行下街，我又企咗喺個路中心涉谷嚟，跟住之後咧就喺度覆啲 message、覆 email 啊，咁又玩咗半個鐘，即係根本成全程係冇 relax 過。跟住我覺得好多嘢搞，譬如又揾間咖啡坐低，又喺度搞咗個零兩個鐘，成個晏晝咁樣就嘥咗啦。特別係我哋咧係 millennials 咧，對比起 Gen Z 嚟講咧，特別中意做嘢噶嘛。Gen Z 真係整頓職場，真係冇講笑，真係 work-life balance。Hello Joanne， Hello Jen，翻到嚟我哋100件做錯過的事，係最近有咩煩惱？最近都仲係沉溺緊係一個走出失戀嘅狀態咯。咁耐？好耐噶咯喎。係啊，成三個零4個月都差唔多。咁又做啲咩去減壓啊？好多嘅，例如係一啲新嘅 hobbies 啊，打返 tennis 啊，哇，幾型喎！係打嘛？ tennis 機，我都有打。之前係嘛？聽日打喎，一齊喺邊度打？ Hong Kong Tennis Centre。哇！仲有咧？仲有咧？啊，去散心咯。但我覺得散心去旅行散心咧都有啲對錯位嘅，我覺得會唔會去完旅行散心更加唔開心啊？有冇？有啊。我不如就咁講呢個 topic 啦。我哋今日好啊，我哋旅一行啲旅行關於旅行錯誤嘅決定咯。我覺得最近我覺得做錯咗嘅一個決定就係返咗美國睇我屋企人咯，都唔係錯嘅，但係我覺得因為個情緒唔係好穩定咧，變咗其實返去睇屋企人有陣時會令到我嘅情緒更加係你激烈。喺個屋企人面前有個情緒唔穩定，定係要扮穩定，所以更加唔開心？我覺得係我嘅性格係好難同屋企人講話點解我唔開心呢一樣嘢嘅，係啦。不嬲冇呢個習慣。唔係因為我媽咧係一個比較似莎士比亞女主角嘅一個女士啦，要少少解釋喎呢個。佢係好多心理獨腳戲嗰啲嚟嘅哦，小劇場。小劇場係啦，咁佢就會非常之代入你嘅戀愛嘅故事咁樣，哦，佢會咁咪好咯同你一齊悲傷，同你分析，唔會嘅，佢會同我一齊同你悲傷啫。咁你有個情感陪伴係啊同我悲傷唔好咩？有陣時你就會覺得話，我個心力已經好交瘁，我仲要照顧埋佢，我真係覺即係得佢更加代入，係更加俾啦你走入嗰個胡同喎，有機會係咪咁嘅意思？小壓力，小壓力。哦，咁你最後有冇講到啊？最後都有嘅，最後就係我成個人好 break down 咁樣喺美國飛翻嚟咯。即係成件事諗住飛去一個地方，諗住可以係啦，散心冇，錯忘記某啲嘢，點知最後嗰件事更加沉澱，更加發酵。即係我覺得有陣時喺一個情緒嘅漩渦嘅狀態底下咧，去揾一個可以情緒好穩定嘅人去傾訴咧，係一件好重要嘅事嚟嘅。去旅行散心，佢應該理應俾到一個療愈你嘅狀態噶嘛。睇下唔同嘅嘢啊，見下唔同嘅人啊。咁但係有陣時你翻去同你屋企人一齊嘅時候咧，佢哋可能緊張你啊，佢又覺得啊，唔知點解你會咁樣啊，好少見到你會咁樣啊，或者你呢一面佢哋係好少經歷嘅，咁變咗佢哋可能加上擔心啊各方面啊，你就覺得啊，早知我就唔嚟啦咁嗰啲咯。今次係咁啫，今次係咁嘅，但係其實嗱，即係其實件事引申就係我哋好中意用旅行嚟逃避一啲人生問題嘅。失戀又好 common 啦，或者喂嗰排做嘢壓力好大啊，去唞幾日咁樣去，好多好 common 嘅。咁但係往往有陣時，即係今日我哋就係一路講落去就係好多時候可能反效果又有，或者更加衰咗又有。咁你今次純粹係咪純粹係因為你翻咗去你一個你屋企人嘅地方，咁就變咗好多嘢要交代，好多嘢要分享，就變咗。咁如果得即係你一個人自己去一個冇人識你嘅地方，會唔會好啲咧？我係一個好難自己一個人嘅人嚟嘅，我係一個中意同即係可以講話中意群體生活嘅一個人嚟嘅，係啦，所以我係中意有朋友喺身邊啊，同大家一齊玩啊，所以可能好多人同我講話，不如你試下一個人沉澱啦，我係完全係心諗
咁最後如何沉澱？你都冇沉澱到啊！你翻到去嗰邊，你成家人同你喺度沉溺咁樣係咪啊？係啊，一齊唱、一齊喊、一齊唱 K 咁樣。係啦，咁所以都對於我嚟講都係個 challenge 嚟嘅。但係你有冇試過去旅行嘅時候，唔係即係呢個係一個其中一個狀態啦。有冇試過旅行嘅時候做嘢啊？好幾次都試過，係覺得做嘢工作嗰排，你緊做嘢係工作啊嘛，好忙咁咧就即興去個 long weekend，可能禮拜五朝頭早去咁樣，其實都係好偷雞，即係嗰啲叫咩？好倉促咁樣去偷一個時間去咁樣啦。咁譬如禮拜去一個最近去日本咁樣。但係咧發覺咧，你係仲辛苦過喺香港嘅，即係因為咧其實。你工作唔會停咗嘅俾你噶嘛，即係你啲客啊會照揾你啊，你本身安排咗工作，因為呢樣嘢係即興，你唔係一早安排晒俾啲邊個幫你做某啲嘢，咁所以咧去到咧係重大壓力。即係我舉例啦，我試過有一次就係啱啱 Covid 完咗冇耐咧，可以去得翻唔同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好興奮啊！嗰排我都即係都有啲 project，即係都跟緊咁樣啦，跟住。去咗轉東京，我第一個開關就去東京啦，即係好耐冇去過啦，好開心，一個人去啫我。跟住咧，我好記得我係連本身已經約咗我去到東京咧，機場咧，我係預咗時間咧，可能點幾去到機場，去到日本啦、東京啦、機場啦、成田啦，咁咧就諗住咧5點咧就有個 con call 噶啦，已經諗住，跟住但係點知班機 delay 喎，係去到出咗關已經係4點幾咁樣啦，可能。咁我已經係要搭，我又要搭我又唔想趕唔切去好夜先出去啦市區啊，因為我搭嗰啲唔記得係巴士定咩，應該係新幹線嗰啲。咁啊搭出去市區咁樣啦，定係地鐵嗰啲唔記得咗啦。咁咧我去到都去唔切個酒店喎，跟住我就去到某個站，嗰個站咧係半露天嘅。即係佢有個蓋，但係佢係通出邊嘅，佢唔係冷氣嚟嘅。跟住咧，我坐喺度開咗個 con call 啦，開個半鐘，跟住就，但係咧係凍到癲啊！我係凍到手指都變冰，因為佢係半露天。跟住，但係我諗住傾一陣啫嘛，點知傾個半鐘喎，就係哇！我嗰次覺得好辛苦，即係有少少咁樣嘅感覺啦。同一次咧，我又試過，即係你冇乜點樣離開到嗰個，因為你冇離開到嗰個工作嗰個 context 啊。咁咧，譬如我行下街，我又企咗喺個路中心涉谷嚟，跟住之後咧就喺度覆啲 message、覆 email 啊，咁又玩咗半個鐘，即係根本全程係冇 relax 過。跟住覺得好多嘢搞，譬如又揾間 cafe 坐低，又喺度搞咗個零兩個鐘，成個晏晝咁樣就嘥咗啦。即係好多呢啲咁嘅情況，就變咗原來而家都唔 work 啦。去旅行逃避工作唔 work，減壓唔 work。係啊，因為我自己都有好多呢啲咁嘅經歷。因為咧，我喺呢一份工差唔多3年嘅時間啦，咁其實都係一個非常之繁忙嘅一個工作嚟嘅。咁我其實我都幾 enjoy 嘅。但係咧，咁當然講啱失戀啦。咁但係呢個戀愛談咗過去嗰6年嘅時間咧，咁都去咗唔少嘅旅行啦。咁因為繁忙工作嘅原因咧，我就成日都將我嘅工作排咗喺一個比較首位嘅一個位置度。咁就經常性處於一個抱住個電腦踎喺條街度 con call 嘅一個情況咯。咁到係嘛？咁跟住令到我個對象都十分之覺得好煩啊！呢件事即係覺得我唔可以享受個旅行，我又將人哋本身應該享受旅行嘅時間咧嚟遷就咗我工作啊！有好多嘢都係關於即係究竟去旅行應唔應該工作咧？但係你個心咧就係會覺得話，哎呀，其實可能好快啦，即係好似你頭先咁樣所講，可能好快諗住講一兩句咁，或者係get the ball going 咁，跟住之後我就可以 peace out 咁樣啦。咁但係 at the end of the day，原來其實都係唔可以咯，你都係企咗喺條街度。我最搞笑就係有一次最 recently，我同呢個對象分開之前咧，我哋去咗法國巴黎啦。咁我就為咗去公司咁啱開大會，咁我就真係踎咗喺法國嘅街邊，
即係喺個百貨公司嘅門口度踎咗喺條街度 con call 咯。咁跟住覺得就話，其實得一陣啫，點知我就傾咗2個鐘頭。跟住我就覺得有好多時候咧，因為其實香港人啊，特別係將工作睇得好高好重啊，可能特別係我哋咧係 millennials 咧，對比起 Gen Z 嚟講咧，特別中意做嘢噶嘛。應該材料傻，Gen Z 係啊，Gen Z 真係整頓職場，真係冇講笑，真係 work-life balance。佢哋真係可以將個 boundaries 做得好。我覺得 millennials 咧就係冇乜 boundaries 咯，就覺得話所有嘢我哋都可以做，我哋可以遷就，我哋可以 jiggles。咁變咗咧，你又將你嘅 private life jiggles 啦，你嘅 public life 啦，你嘅 corporate life 啦，你所有嘢都炒埋一碟啦。咁所以咧，旅行有陣時我覺得做得最錯嘅決定咧就係個人冇乜底線咯，放假就放假係咪先？旅行就旅行係咪先？其實你要知道咧，就係我覺得嚇公司咁大間公司，既然俾得你放假，咁最好就係自己比較有責任感啦。放假之前安排好晒啲嘢啊，令到大家都冇乜手尾啊，或者係大家跟得比較容易啲啊，交低啊。咁但係都要 balance 翻自己嘅 life 咯，因為生活係自己噶嘛，係咪？所以覺得有陣時旅行做錯過嘅決定咧，就係打開咗啲唔應該打開嘅電郵，同埋接咗啲唔應該接嘅電話咯。可能係有時被逼嘅，你冇得。咁頭先我哋講嗰啲就屬於情感上面啊，或者情緒上面嘅一啲唔開心嘅事情啦，或者係覺得自己做錯咗嘅嘢，令到自己情緒上面有少少 unfulfilling 嘅感覺。事後諗翻咯，有啲就係嘛即係都又唔係真係好慘嘅，即係你純粹有時候諗都翻可以唔好咁樣就好啦，咁樣咁咯。都係嘅，即係咪都慘嘅，因為會影響感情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同你嘅對象一齊去一個旅行，咁跟住之後成個旅行你都顧住做嘢，咁但係呢個都只不過係情緒上面嘅一個 off balance 啫。咁有冇啲即係旅行嘅 episode 係真係 physically 影響到你嘅咧？金錢上又唔好誇，唔係真係好誇張，但係金錢上啊，咁啱早幾個月，同係啲男仔朋友幾個啦，我哋3個一齊，堅男仔男仔朋友係啦，好就去咗轉日本咁樣啦，大阪嗰啲，其實就係大家輕鬆下咁樣啦。咁但係點解男人咁中意去大阪輕鬆下嘅？冇㗎，去上次我哋一齊上一年去過東京，跟今年一齊去大阪咁咯， OK 純粹因為咁嘅啫。 OK 咁咧我哋咧其實咧，我哋好期待就係咧，我哋之前咧，我哋每一晚咧都 book 咗一啲比較期待啲嘅餐廳，可能嗰啲又唔知米芝蓮幾多星啊，呢間又唔知咩omakase啊，嗰間就唔知咩極品和牛啊咁樣。我哋勁到 book 咗間唔知咩和牛咧，係特登揾又特登 book 咁樣啦。係好期待，因為係最貴，成個 trip 最貴嗰餐嘅。係跟住咧，但係點知嗰日係我哋3個啦，我哋其中有一個朋友咧，佢其實佢已經唔使理公事噶啦，安排咗噶啦。但係佢個 team 有人咧就唔知做錯咗啲乜嘢，跟住咧佢全程收電話啦，係咁有人打俾佢啦，佢又係咁要打電話俾唔知啲咩人，類似係要揾可能在上面嘅人補鑊啊，佢要有少少幫手補鑊咁樣啦。我個朋友咁就變咗勁忙，可能由黃昏開始，可能5點零6點開始，係咁講電話。我哋沿途一路行緊街，我哋行住期待住，可能8點鐘食飯咁樣啦。全程係咁講電話，要行開一邊咁樣，其實都或多或少有少少影響個心情噶啦。我自己都咁啱又要唔知去到乜我位咧，我又係好似你咁啦，拎個電腦，我真係踎咗喺街度唔知打啲乜咁樣啦，又係電腦先做到嘅嘢啦。大家都中意踎喺條街度做嘢。跟住我哋總之去到最後咧，去到個餐廳咧，咁我朋友仲講電話，我哋喺度有人 serve 我哋啊，咩呢隻 ML， 我哋食，我係覺得冇味嘅，食之無味，棄之可惜。可能真係影響咗個味蕾啊！我覺得係。跟住我哋事後都話：哇，唔掂啊，咁貴唔掂嘅。但係其實我哋事後諗翻，根本係我哋嘅心情影響咗我哋嘅味覺。我哋即係覺得其實唔係好差啫，諗翻。但係真係好冇 feel 啊！佢最後嗰晚，反而我哋可能之前好求其晏晝，大家心情冇乜嘢，可能第二日啦，唔記得咗係咪咁啊？
我哋食咗叫普通嘅拉麵啫喎，覺得哇勁正，勁開心。但拉麵唔係啲乜嘢咩特別，又唔係嘅貴，唔係嗰啲好，唔係嗰啲特登排隊嗰啲嚟㗎，好普通一間，經過覺得想食，就發覺有時開心同唔開心唔係咁 plan，你貴啲就開心咯。最後就，所以呢樣嘢嗱冇唔係即係冇得話後唔後悔或者做唔做錯嘅，都冇得揀。但係即係如果有得揀，如果有時光機我就會可能我哋乜都唔理咯，可以嘅話，咁我哋就 enjoy 嗰餐最貴嘅和牛。其實我覺得而家咧可以有呢個 ability 咧去 be 100% offline 咧，都係一個 luxury 嚟嘅。其實唔係唔得，但係可能我哋要事先安排好多嘢，做多好多功夫，其實都係嗰啲功夫嚟嘅，但係就要安排定好多嘢咯。同埋有啲先係突發嘢噶嘛，就算安排咗工作，我個朋友咁樣，都係突發嘢，佢都要處理，咁就冇計啦。但係我哋都有一個心願嘅，就係我哋如果有一日旅行咧，去翻真係乜都唔使理就好啦。即係兩種嘅啫，一係你做嘅嘢好初級嘅工作，你根本就唔需要揾你嘅。一係咧就我哋啱啱出嚟做嘢嗰陣時嗰個年代咁啦。一係咧我哋就已經去到某個位咧，係已經好多即係已經可以安排好晒啲嘢俾人跟啦嗰種咯。咁又係另一種階段啦咁樣。而家我哋夾喺中間少少咧，就變咗有個呢個位咯，好似頭先我哋嗰啲位咁樣咯。但係有陣時咧，食啲飯或者去一個旅行咧，好多時候都唔係 physically 你去食嗰餐飯嘅，可能係你嘅同伴都好重要嘅。係啊，同邊個人食，同邊個人玩都好重要，所以去旅行都要同一班玩得埋嘅人一齊去會比較好一啲。有冇試過嗰種感覺係同一個朋友去好 friend 嘅，可能識咗耐埋都唔重要，可能好 friend 嘅，平時好多嘢傾嘅。但係一齊去旅行咧，又有啲問題嘅喎。有冇試過呢一種咁樣嘅旅行？即係因為旅行版嘅相處好同住難。係啊，有冇啊？我覺得暫時咧我都冇嘅，但係我覺得有一個好明顯嘅 differences 咧，就係大家行街嘅速度咯。係。呢個係好唔係影響到我嘅，即係我而家大咗咧就學識咗比較。照顧人哋嘅感受啦，因為即係冇咁自我主義中心啦。咁但係細個嘅時候咧，特別有啲中學同學咧一齊去旅行嘅時候咧，我有兩個中學同學特別中意咧，係一件逐粒攞起身360睇完之後放翻低嘅嗰種人嚟嘅。即係我咧係嗰啲行入去鋪頭度一眼關七啱唔啱就算咁樣嗰啲啦。我有呢兩個朋友咧，係真係方圓100里，佢都要每一間鋪頭都逐件衫睇。Q time 幾好，咁一日啦，咁行下街。但係你諗下，如果你譬如好似去首爾、去東京呢咁嘅地方，咁多街行，係咪先？你唔一眼關七，你會覺得話我其實係咪可以去多啲睇多啲牌子啊，或者點樣嘅時候，即係佢哋咁樣行街有佢哋咁樣行街嘅好玩嘅地方咯。即係佢哋呢啲就屬於即係容易尋到寶啊，因為咧即係。揾到好篤都仲喺度揾緊啊嘛，但係我覺得但旅行尋到寶好正個感覺。都係嘅，我覺得，所以大咗咧就會 appreciate 有啲咁樣嘅朋友，係咪？以前都會咯，即係以前啱啱開始會同下啲朋友去旅行，就發覺有呢啲問題啦。即係以前香港唔覺嘅，食下飯或者喺香港行下潮特咁樣都唔覺噶嘛，到一齊行東京咧就會覺啦。潮特好有年紀感啊！哦，係咯，咁潮特你慢同快都爭嗰一層半層啫，但係係啦，你行東京就有嗰種係咯，有嗰種感覺，就係譬如我係中意行啲 vintage 鋪啊，行即係揾下啲 vintage 衫啊、vintage 嘢啊嗰啲咧，就係有呢個問題啦。vintage 嗰啲你要慢慢逐間睇啊，可能有少少試上身，啲朋友可能又唔中意睇 vintage 咧，就會有啲係咯。即係等唔等你咧定點樣？不過而家大啲咧，都已經慣咗行街咧，可能大家一齊去嗰個區，咁但係咧就各自行。哦，係。跟住我哋3點再集合，再飲杯咖啡咁樣呢啲咧，咁就最好啦。或者甚至係夜晚再 join 翻去食飯咁樣，咁就大家有個 flexibility 去慢慢自己用自己嘅步伐去揾咯。因為我幾 enjoy 一個人去嘅呢啲大城市咯，即係
晏晝日頭行街咧，完全自己嘅節奏咧，因為我又好快攰嘅，唔知點解，跟住咧就會行一陣咧，我又想飲杯咖啡啊，坐下，係跟住又係咯，又 chill 下咁樣咧。我唔係中意係咁扯嗰啲啊嘛，所以就但係有啲又調翻轉喎，我想行十間鋪啊咁樣 mark 晒啦咁樣，咁就變咗最啱啱開始，即係咯，以前啱啱做嘢，啱啱去旅行嗰陣時咧，同啲朋友咧就會有啲少少唔愉快嘅，都會有輕輕啦。咁當然而家就唔會影響嘅，嗰陣時會咯。你會唔會咧？我覺得而家人大咗就可能而家就唔會咯，係係嘛？而家真係唔會冇所謂啦。係啊，其實咧，我覺得人大咗就真係好多冇所謂嘅狀況。但係如果你仲係好有所謂嘅話咧，你個都係 young at heart 嘅。同埋嗰種成個旅程咧，有一派就係中意 plan 到實一實，跟足個時間表噶嘛。一種 J 人 J 人係咪呢係啊係啲？ J 人一種咧就係中意我大概得㗎啦。咁我中意就係可能我啱啱行到嗰區，我中意舒服啲，我咪留耐啲咯。呢種咯， P 人我係呢種嘅。咁我就覺得好開心嘅，咁樣自己一個咁樣，或者有一個同你夾嘅人一齊就咁好開心嘅。又係試過同一個好朋友咁樣去一個旅行，發覺原來係呢個位又唔係好夾喎，就變咗咧會有啲位咧少少衝突㗎，有少少我有少少敏㗎，試過，即係類似係以前未興話特登 book 餐廳嘅，咁經過想食某間肚餓啦，咁想揾間嘢食，可能經過呢間個裝修好靚喎，好有 feel 喎，咁我覺得喂，不如試下呢間啦。如果大家都嗰個菜式 OK 或者價錢 OK，跟住可能同行嗰個朋友就會覺得咪先 check 下先啦，即係睇下幾多分先嗰啲。跟住我嗰時就會覺得順隻眼啦，咪得咯。你見到佢個感覺啱 feel，跟住啲人又入邊又唔少嘅喎，咁即係都 OK 值得試咯。即係你唔使信一個，你都唔知個分數有冇水分嘅嘢。咁啊，即係好似你喺 app 度識人嗰度你一樣啫嘛。app 有分數打嘅咩？咁 app 有相睇，又有簡介呢樣嗰樣，佢唔使真係用隻眼睇啊嘛。咁你見到嗰個咪就好似見到就咁識真人咁樣，咁你就見到我都見到嗰條真人咯，我仲要睇翻佢 app 啲相，我睇真人咪得咯。即係有啲人會中意係 fact check 咗先噶嘛。我而家明啦，即係我當時就會覺得唉使鬼咩咁樣嗰啲咯，但係而家梗係明啦，因為而家我明啊，因為旅行嘅每一刻都好珍貴。係啊，唔想所以嗰嗰餐如果唔掂咧，就嘥咗一餐，嘥咗一餐係感覺好唔開心，係會記好耐㗎，甚至記半生人嘅。即係而家你去個旅行，我而家記咗個餐京都，咁你記20年喎。係啊，真係啊！而家好寶貴，時間好寶貴，每一餐都好寶貴。係冇錯。咁所以你一餐食衰咗咧，我就話唉搞錯啊！而家我都記得翻起京都嗰餐好貴唔開心嘅和牛。係啊。但係你頭先有講到話去旅行去睇下大家夾唔夾咁樣嘛？其實我覺得而家都好多情侶咧都有，而家好多情侶咧其實都會比較有土地嘅問題啦，係咪啊？而家都土地問題係啊，即係唔可以住埋一齊啊，又唔可以所以去旅行嘅時候先放縱，你意思係？唔係嘅，即係可能要相處嘅時間唔係咁多，咁可能好多人都會想一齊去旅行去睇大家夾唔夾啊，或者生活上面夾唔夾啊 before 佢哋去考慮要唔要同居嘅呢個問題係咪先？咁所以我覺得而家都幾多情侶係咁樣嘅，即係都會講嗰句話，唔好講話試唔試車先啊，首先係去個旅行先，睇下大家個性格夾唔夾先。有冇試過啲戀人未滿嘅一齊去旅行呢？Uh，即係唔係純友誼嘅？你話我自己係啊。我就未試過。即係去得旅行都係確認咗關係嘅人嚟。或者本身係好朋友咯。我就冇試過同 opposite sex，即係冇試過同異性咁樣去旅行嘅，係啦。因為旅行咧嗰段期間咧係一個好特別嘅狀態嚟嘅，因為你所有感官你放大咗嘅，因為你係本身係你係嚟到你會感受周圍嘅嘢，因為啲嘢唔同你平時唔同啊嘛，你會嗰個 sensor 你會開大咗嘅。你會感受到嗰啲人嘅節奏啊，感受到啲人嘅講嘢啊嗰啲啦，所以咧你嘅即係你同行嗰個人咧，佢做嘅嘢咧，你都會放大咗嘅。即係 potential 嗰個對象。即係如果你同一個戀人未滿啦，或者當係即係或者一個新啱啱一齊冇耐嘅都唔頂嘅。佢做得好嘅嘢，
可能佢嘅浪漫化咧係乘咗10嘅，可能你覺輕得啊？會啊，即係你自己都會嘅。可能你喺尖沙咀食個飯，你求婚同你喺六本木食飯求婚係唔同嘅喎。可能因為哦，你喺旅行嘅時候，你所有嘢個感受放大咗，係，唔止係嗰個餐貴唔貴定咩，係個感受嗯放大咗。所以咧好又會放大，嗯，唔好嘅會放大。哦所以你，OK，稍為有啲人可能唔係一齊咗好耐啦，或者可能嗯曖昧狀態，而家都興試車啦，所謂就會嗯，去一個小旅行咁樣咧，就會本來大家嘅進展 OK，但係咧去咗個旅行之後，發覺原來唔得喎。但係我想你男性嘅角度點樣睇呢？即係一齊戀人未滿嘅時候，或者曖昧嘅狀態嘅時候，邀請一個你覺得可能 potential 嘅對象去一個小旅行，你因為嘅男性嘅角度係點睇嘅呢？以前就好似天方夜譚，以前啊講緊，但係而家我聽過係有都有咯，唔係即係唔係一個少見咯嘅現象咯。但係個原因係點樣呢？而家去旅行好方便咯，即係本地又好似唔多嘢玩咁樣，咁大家拍拖都係嚟嚟去嗰啲嘢，咁點解唔去下？不如去以前東京咁樣等於以前去長洲咯，而家去東京咯，咁樣食個飯咯，咁樣。哦，都浪漫喎，就咁去咁東京食個飯，當然可我哋去東京能食個飯咁樣。我諗大家都會有一個想催化嗰個感覺嘅，即係如果大家都係戀人未滿，去轉旅行咁可以催化大家個關係咯。但係就有機會放大埋啲唔好嘅嘢啦，即係一傳入一齊咧，就會好多機會。我都係咁樣諗。你以前平時扮 gentleman 你唔難啦，你幾個鐘頭食個飯，但係你全日咧，你係咪全日都推門俾個女仔咧？可以，你會唔會有一下半下推漏咗咧？咁就個女仔介意啦，可能。係，我都係會覺得有啲咁樣嘅 concern 嘅，即係你同你嘅對象或者 potential 嘅一個對象，或者係戀人未滿嘅一個對象啦。咁我去一個旅行，咁要24小時咁樣黐埋一齊咁樣咧，又要揾嘢講，你可能因為你仲係未好確定關係咧，你可能要諗嘢講㗎。有啲人會覺得你唔講嘢，點解你唔講嘢嘅？即係睇人嘅，因為我自己都試過啦，可能相處啲唔同嘅人，即係試嘅階段。有啲人咧就中意唔好講咁多嘢，大家靜靜的一齊去感受嗰個地方都得嘅。有啲人係得嘅。有啲人咧，你唔講嘢一陣咧，你唔講嘢嘅。哦，真係㗎？有，梗有啦。點解你唔講嘢嘅？你一停咗講嘢，點解你唔講嘢嘅？咁樣，咁就你就可能發覺原來唔啱啦。咁樣你即係冇嗰個好 chill 嘅嗰個 vibe 係嘛？即係所以旅行咪可以好睇到呢啲位咯。你香港你嗰陣間，即係講緊係未一齊嘅狀態啊。你未係100% 了解嘅，咁你食飯嗰2個鐘唔覺噶嘛喺香港，但係你咁樣就覺啦。你唔講嘢嘅，跟住你不停揾嘢講，你可以由秦始皇統一六國講到南宋北宋嗰啲，可以一路講落去咯。南宋北係啦，即係你可以講呢啲咯，我覺得。我真係試過。真係㗎？咁即係好無聊，係咁話啲冇嘢講嘅，冇嘢講嘅。咁你同人哋講話點解冇嘢講？調翻轉嗰個人同，點解冇嘢講？但你都多嘢講嘅喎。因為我本身如果係一個好鬆弛嘅狀態，你唔會成日 keep 住諗住不停講嘢噶嘛。如果你想一個鬆弛嘅狀態，除非你真係有個 topic 好，大家都好興趣喺度講。但係如果唔係嘅，你諗住chill 下咯，飲下咖啡咁樣即係。但係冇嘢講嘅，你唔講嘢嘅，我冇你知唔知統一三國嘅係邊個？跟住之後一路講落去啦。呢個朝代咧，我覺得衰咩咧？個皇帝係勤政，不過咧身邊有個小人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即係呢啲可以講一路講落去。咁但係你要 be the king of the history 先得喎。通常男仔識得少少嘅啲歷史，你唔覺得嘅咩？因為打機嘛，你打嗰啲咩三國啊，睇嗰啲小説啊，《尋秦記》啊，以前我哋中學都睇啦嗰啲，咁所以實吹到兩嘴嘅，攞嚟溝下女。我覺得好神奇，點解即係點解有一啲人好似 King of Wikipedia 但係你講呢啲，人哋覺得你 high 噶嘛，其實。好激。鉗啊，直情而家係咪？鉗呢個字而家成日啲人以為係好潮，但係其實40年前都有人講鉗呢個字。Gen Z 以為呢個字係佢哋噶嘛，其實係40年前已經有。所以同邊個去做啲乜嘢？去即係喺旅行入邊係好緊要嘅，尤其是可能隨住年齡嘅增長咧，每一個自己嘅時間都係好寶貴。
所以點解會以前冇所謂噶嘛？去旅行做乜都即係去食乜嘢就食咩啦。而家都要諗清楚每一餐係咪 book 定先啦，即係唔想真係嘥咗一餐衰咗咧，就會記得一個下晝衰咗，你要不停講嘢咧，又好記得。你而家越嚟想對自己好啲啊嘛，係咪？咁就旅行咧就係一個機會俾你自己對自己好啲啦。就係咧撇除一啲所有有毒嘅物質。嚟緊咧，如果可以嘅話咧，盡量咧我都希望啦，電話可以睇少啲，公事嘅電話睇少啲。我都想啊。啲未確定嘅關係，確定多啲先至決定去。其實呢個都唔知點唔一定做到啦嚇。喺內裏嘅人，喺呢個關係入邊嘅人，咁就係呢啲 learning 咯。我覺得即係喺一個如果喺旅行度一啲做過嘅一啲錯嘅嘢，就係應該要帶到一啲咁嘅 learning。人生係好寶貴，自己要對自己好啲，尤其是喺旅行嘅時候。但我有陣時覺得咧，嗰個即係總括嚟講咧，就係your energy is very expensive, your time is also very 越嚟越 expensive。貴啊！係啦，所以我覺得大家要 protect 自己嘅 energy 同埋自己嘅 time，去 invest 喺一啲值得 invest 嘅地方。係你個 priority 要 set 得高少少。究竟係自己覆呢個 email 重要啲啊，定係眼前六本木，陽光明媚，微風送爽，清新空氣，美女喺隔離，重要啲咧？係咁係啦，仲有美酒添，美酒、美咖啡、美女係啦，係啦，定係你嗰個唔知邊個客嘅一個 email 緊要啲咧？咁就要衡量，可能真係要衡量。個 priority set 得要比較精準少少，精準啲，可能都係最後就係 email 重要啲，忽略咗你幾個美女喺度。始終都要 clap back 翻我哋以前覺得重要嘅位，就係揾食都好重要嘅。係。Anyway，我覺得係咁樣嘅，即係去旅行係一件 suppose 係令到你自己有療愈嘅一個過程嚟嘅，咁亦都係放輕鬆嘅一個 opportunity，亦都可以加深你對朋友啊、你嘅戀人未滿嘅對象又好啊、你而家嘅對象啊嘅一啲了解嘅機會都係嘅。咁所以其實香港嘅生活喺你去旅行嘅當中重唔重要呢？所以要一個概括嘅話咧，我覺得係冇去錯嘅旅行嘅，你冇去錯到嘅。就算一啲唔好嘅記憶咧，佢都係可以幫你決定翻，即係做得啱決定喺人生之後做翻啱決定，唔一定係旅行。即係譬如你同一個戀人未滿嘅，發覺有啲嘢唔夾，你起碼你翻到嚟你都會再諗翻嗰段關係係咪真係繼續咧？又或者都有啲得着嘅。係啦，即係其實可能都唔係白去嘅。就算你嗰個經驗係有問題嘅話，你係有啲嘢可以回饋翻你自己嘅生活、日常生活嗰度嘅。咁都幾好啊！係啊，不如我哋繼續做錯多啲嘢啦。咁我哋咪可以多啲經驗值咯。睇下我哋下次再講我哋做錯咗啲咩咯，就係。我哋下次再同大家傾過。好啦，拜。